各位好，我係鄭耀輝，希望你哋喜歡我呢本書畫集。多謝各位。各位好，今日咧，我想介紹另一張畫作俾大家睇下。呢張畫咧，我就用金黃色嘅背景，用水墨嚟調和，仲用一個呢個竹做嘅框，咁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配搭。首先就我講下呢首詩先。呢首詩咧係寫俾我一個好好嘅友人，一個好嘅朋友嚟探我。咁我哋相識已經60幾年啦，咁就寫咗首詩。咁我就首先朗誦下呢首詩先。客自遠方茶當酒，還現情深60年。一壺清香盡品茗，千山環嶺作畫屏。閒門松竹皆起舞，庭院喜鵲來作伴。千言罷語再千言，寫入畫圖看不斷。呢首詩咧就係寫我個好朋友嚟探我，大家相識咗60幾年啦。而呢張畫咧，我就有呢個詩境，然後作咗呢張畫，就好比我哋一睇到呢張畫，我睇咗呢首詩，我就諗起當日我哋大家喺相會嘅時候嘅情形。咁就另外咧，我就寫咗2句對聯嚟呼應呢首詩嘅。柴門盡顯裘墨黑，高山流水遇知音。即係話呢個朋友咧係我知音人，好好嘅朋友。柴門咧就即係話我呢間咁嘅好爛嘅舊屋，雖然係咁舊嘅舊屋，我已經顯現出好歡迎呢位友人嚟探我，因為呢個人係我嘅知音人啊，所以互相嘅呼應。喺呢個印章裏邊咧，我就用咗2個印，一個係圓，一個係分。呢個圓字咧，我就用咗凸字；呢個分字咧，我就虛字。有圓未必係有分，有分一定係有緣，所以大家有個陰陽嘅呼應喺度，連個印章都係有個咁嘅感覺。另外咧，我就做一個人字喺下邊，人咧就係仁慈嘅人咁解。咁當然大家趣味相投，好仁慈啦咁樣啊。咁啊，另外上邊咧，我擠咗個印，上善若水啊，呢個係非常之高嘅道家嘅思想喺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想點解可以呼應到呢張畫咧？咁我就有間茅屋草寮，好普通嘅，都唔係一個大嘅洋房啊，有啲松樹啊，有竹樹啊，咁去配襯，咁啊可以見得好呢個呢個大自然嘅感覺。另外咧，我又擠咗2隻雀仔，喜鵲來作伴喎，都係為我哋一齊做一個好嘅伴侶咁解。呢張畫最特別咧，有一個地方就係通常水墨畫咧都係用水墨，但係我加咗一個白色，就喺呢個瀑布嗰度，呢個擠咗個瀑布，少少嘅瀑布喺度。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嘅地方。最主要咧，呢張畫係記載當日我哋大家嘅好開心嘅友情，能夠相聚喺一齊佢哋能夠嚟探我咁解。希望大家喜歡呢張畫，多謝大家。